可可大冒險第19集，我哋終於見到大烏龜。大烏龜會送大猩猩返屋企啦。上一集我哋講到呢，可可同埋跳跳豬利用嗰個冇指針嘅指南針，發出一條藍色嘅光線，指住門島上邊嘅其中一道門。佢哋去到嗰道門之後呢，見到道門就非常之開心。佢哋望一望，原來嗰個藍色嘅光線係指住一道門，而門上邊寫住大烏龜嘅屋仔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可可曾經同傑塔塔公主喺呢一間屋仔嗰度叫返醒阿 Sam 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嗰間屋仔啦。可可同埋跳跳豬好開心，開心到呢攬埋一齊。於是乎，佢哋兩個呢就推開呢道門。當佢哋一推開呢道門啊，果然就係大烏龜上邊嗰間屋仔啊！佢哋仲認得入邊嗰啲擺設。呢個時候，佢哋再喺呢間屋仔嗰度打開原先呢一間屋嘅門，一打開，果然就係大烏龜嘅背脊啊！可可同跳跳豬好開心，笑到好大聲。大烏龜聽到佢哋嘅聲音，就將佢嗰個頭擰上嚟望住佢哋，然後用一把好沉、好沉、好大聲嘅聲音，好緩慢咁樣問佢哋：你哋係咪可可同埋跳跳豬啊？點解你哋會喺呢一度出現嘅呢？大烏龜真係好巨大啊，大到一個島咁大。所以當大烏龜咁樣問嘅時候，嗰啲聲音好似喺天空嗰度傳落嚟咁樣啊。可可同跳跳豬就好開心咁同大烏龜講：係啊，係我哋啊，我哋去咗棉花糖島，透過門島嘅門，再次嚟到你背脊啊。大烏龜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哋返去棉花糖島啊？大烏龜就話啦：好啊，冇問題啊，我哋而家去棉花糖島啦。我知道黑腳趾船長捉咗你哋啊，不過貓咪咪號實在係行得太快啦，我追唔到去啊，所以我就停留咗喺大海嗰度，睇下幾時會再見返你哋。於是大烏龜、跳跳豬同埋可可又再次向住棉花糖島嘅方向出發啦。大烏龜好龐大，佢喺海嗰度呢慢慢向前行，但係每一步都係行得好遠好遠嘅。雖然呢慢過貓咪咪號好多，但係都係相當快嘅。過咗半日嘅時間，佢哋呢就返嚟呢一個棉花糖島啦。當綿綿王子離遠見到大烏龜嚟緊嘅時候，佢就走咗去海邊，然後佢望一望，原來見到可可同埋跳跳豬都喺呢個大烏龜嘅背脊啊！佢覺得好出奇。原先佢諗住可可同埋跳跳豬呢，應該係坐住啲寶箱返嚟嘅，但係原來佢哋坐住大烏龜返嚟喎。不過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終於都再次見返佢哋啦。當可可同埋跳跳豬去到島上邊嘅時候，佢就同綿綿王子分享咗喺門島上邊嘅經歷，仲同綿綿王子講佢哋都見到黑腳趾船長啊。黑腳趾船長呢，正在喺度揾緊嗰度去巨人國嘅門。綿綿王子聽完可可講喺門島發生嘅事啊，佢都戥可可覺得好緊張、好危險啊！如果佢哋再次俾黑腳趾船長捉咗嘅話呢，都唔知仲有冇機會再次逃跑出嚟啊！不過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好彩佢兩個最後都安全返咗嚟。呢個時候呢，綿綿王子就問可可啦：可可，咁而家你有咩打算啊？我哋可以點樣幫大猩猩知達呢？可可就話啦：既然而家大烏龜都返咗嚟我哋度，
咁我哋就可以叫大烏龜呢，將大猩猩之達送返去佢屋企香蕉島啦。至於點樣去呢？我都係會用呢個神奇嘅指南針幫助我哋去到嗰個香蕉島啊！大家聽到之後呢，都好開心，估唔到呢件事會發展到咁樣樣。原先係諗住揾啲寶箱返嚟嘅，結果竟然揾咗大烏龜添。更加估唔到可可嗰個神奇嘅指南針有咁神奇嘅功用。喺呢件事上邊呢，可可亦都學咗一啲新嘅經驗同知識。佢發現只要目標清晰，努力向住嗰個目標前進同埋努力，雖然結果係會用咗唔同嘅方法，走咗唔同嘅路，但係結果都係會成功嘅。佢哋講完之後呢，到咗夜晚，可可再次去到嗰個棉花糖聖殿，等大猩猩之達出嚟。果然啊，大猩猩之達又嚟咗啦。佢同平時一樣，個表情都係好嬲。一嚟到棉花糖聖殿，就拼命咁樣喺度食棉花糖。可可同埋跳跳豬走咗出嚟，一出到嚟，大猩猩之達就好嬲啦。你哋諗到方法啦咩？我哋唔係約咗當個月光又高又圓嘅時候，你就俾解決方法我咩？你哋咁早嚟做乜嘢啊？係咪諗唔到方法啊？可可就好開心咁同佢講：我哋已經揾到方法送你返去你屋企香蕉島啦！我哋揾咗大烏龜啊，仲有我哋知道點樣去啦。可可就將佢嘅計劃講咗出嚟。大猩猩之達聽到就好開心，佢就話：估唔到你真係揾到方法啊！你冇呃到我啊！多謝你啊！可可就話啦：我哋聽日就出發㗎啦。聽朝早我哋一早太陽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就出發，希望可以早啲送到你去返屋企啊！大猩猩之達就話啦：好啊，我想立即返到屋企添啊！不過可唔可以請求你多一件事啊？可可就覺得好奇怪，佢估唔到大猩猩之達突然之間有呢個請求。可可就問佢：之達，有啲咩我可以幫到你啊？可可，既然你同我一齊去香蕉島呢，我都想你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我哋香蕉島上邊嘅所有猩猩啊。可可就問佢啦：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大猩猩就講：我哋香蕉島呢，最出名就係出產好多香蕉啊！嗰啲香蕉呢，又大又彎啊，係呢個世界最好食嘅嘢啊！不過咁好食嘅香蕉，係因為我哋香蕉島上邊有一個女神，嗰個女神呢，叫做豐收女神啊！每一年嘅春天，佢都會幫助我哋去種植呢啲香蕉，同埋大豐收。只要豐收女神每一年佢喺春天嘅時候為我哋嘅香蕉跳舞同祈禱，我哋就會有好多好多香蕉啦。但係唔知幾時開始呢，呢個豐收女神就唔見咗啦。我哋嗰啲香蕉呢，就越種越少，越種越細。而呢一個島嗰啲三角形嘅香蕉呢，其實好耐之前都係又大又彎嘅，就係因為冇咗豐收女神，所以嗰啲香蕉就會變咗做好奇怪嘅形狀。我希望呢，你去到我哋香蕉島嗰度，可以幫我哋揾返呢個豐收女神啊！可可聽完呢，就覺得好有趣。原來呢個世界仲有豐收女神係幫助種香蕉嘅，佢都好想快啲去到香蕉島睇下可以點樣幫忙啊！之後佢哋三個再商量一下聽日出發去香蕉島嘅事。講完，佢哋就返去屋嗰度休息啦。返到去屋嗰度，可可同跳跳豬講：
跳跳豬，你有冇聽過豐收女神啊？知唔知道點解個豐收女神會唔見咗嘅呢？跳跳豬就話啦，我都有聽過豐收女神呢個故事，我亦都聽過點解佢會突然之間唔見咗啊！等我講俾你聽我所知道嘅豐收女神嘅故事啦。咁究竟呢個豐收女神係點嘅呢？佢因為乜嘢原因而唔見咗呢？跳跳豬又知道啲乜嘢啊？我哋下一集再講。